啲煲女咁都係有。個路海嚟嘅咁犀利嘅？佢突然喺嗰個位喎。係啊。慢慢走啊，老何！慢慢走㗎你。呢邊啊！我周邊。啊屌！佢想係上腳過多啊！喂，點解？喺路嗰啲位，其實嗰啲攞晒啦。佢識得點樣標啊嘛。你諗真係踢一包算數啊你？喂，退啊，退入啲。講一個安檢先。講一個安檢先。擺低頭先咁樣啊喂要。我食得咁靚。依家唔係驚唔驚俾人打，依家你要罰錢。唔係你驚就緊嘅問題啊！好啊，俾人打喺後邊。係啦。成啦，合到比啦。
慢慢走啊，老何，有單車啊！屌你啊！右邊根本就空晒，你第一時間俾又要做多佢，咁你睇翻個車。屌得佢最多就啱啊！屌唔使搞咁多嘅嘢。複雜化，全部都係，即係咁樣地同班車有咩分別？咪係咯。唔係你好啲，好啲。佢搞笑冇你咁好，真係啲。哎呀，sorry，梗係未啦，睇中啦，佔咗企一個鐘啦，今場改例啊！等你走多啲先。嚟啊，去到30幾去。加時。起碼去到39啦。夠鐘。揾人爆㗎嘛嘢。